早晨啊，大家好啊，Jason 啊，咁咧今日就嚟到意大利之旅嘅第3日啦，就滑雪嘅第2日啦，咁啊又係到早餐開始先啦，咁啊呢度係7點半開始食早餐嘅，所以咧7點半咧就大家就我唔知我個 jet lag 啊，所以咧我其實4點鐘就起咗身啦，當地時間，咁啊等到7點半先有飯食咯，咁但係其他人都好似都好趕住去滑雪咁啦，所以咧都係7點半就一齊入嚟食飯㗎啦，咁咧。今日又係一啲好好食嘅糕點啦，作為開始啦，咁啊佢又會整個蛋啊，有啲芝士啊，有啲 ham 啊，咁樣有杯 macchiato 咁樣作為我哋一個好豐富嘅早餐去開始咁樣，所以好夠體力嘅。琴日就滑雪嘅過程中咧，唔需要食 lunch 咧，都覺得捱到嘅，唔肚餓嘅，咁啊中間食少少餅乾咁樣都 OK 嘅啦已經。咁就佢咧就每日咧都會，琴日佢。呢個啦，就講緊呢個 cake 咧，應該就係 homemade 嗰個 cake 啦，因為琴日咧係唔同款式嘅，今日咧就轉咗呢款，咁應該咧但係其他係一樣嘅。琴日我哋咧去呢個便利唔係嗰啲 supermarket 嘅時候咧，就見到另外嗰3款咧就 supermarket 都有得賣嘅，但係唯獨是呢個咧係冇嘅。咁所以咧，佢就每日都會整一款 cake 係自己整嘅，咁好有心思咯，覺得呢件事。咁我唔客氣啦，咁啊食完早餐一齊去滑雪啦。而家終於開始咧 Day 2嘅我嘅 Stella Wanda 嘅順時針之旅啦。咁我第一個站咧就會係喺呢個咧Boe嘅 BOE， 係應該係黃色呢架啦嘅纜車嗰度出發嘅。咁就今日咧就自己一個人滑啦，同女朋友分開兩邊。咁啊，因為咧其實佢都好犀利㗎啦，琴日以佢唔係成日滑開嘅人嚟講啦，就順利俾佢征服咗呢條 Stella Wanda 已經係非常之了不起嘅成就。咁啊，所以今日咧會有少少攰嘅佢，咁啊無謂咧就即係卡住咗中間嘅大鑊啦。所以咧今日咧就我自己一人去做埋個順時針，咁我哋呢啲踩開長途嘅咧就輕鬆啦。咁啊琴晚睇一睇啲 footage 咧，就覺得咧GoPro Hero Max 咧Hero 12配埋個 Max 咧 Mod 嗰啲影像咧好靚，但係咧就唔夠電咧，造成到影唔晒琴日嗰啲，所以我今日咧就出翻久違嘅絕招，就係長火。咁我會一直擺喺頭盔嗰度，用長火嘅方式錄，而支咪咧都播咗呢個 Hero 12。咁我希望咧一路講嘢一路收音，可以錄晒全程啦。OK。而家咧就上咗第一個纜車啦。好啦，而家出咗第一架纜車啦！哇，今日真係多人好多喎，大鑊啦！琴日都冇咁嘅情況嘅喎，咁點搞呢？真係唔清楚啦。希望唔好行錯路，可以順順利利咁完啦。咁啊，我睇下先啊。我應該行去前邊嘅，我見到前邊嗰度有個見到前面嗰度有個橙色箭嘴。咁啊，行過去先啦。最怕行錯路啊！琴日嘅經驗話俾我知，小心啲好啲，唔好亂咁滑。咁啊，呢邊出發呢，大鑊少少嘅地方就係呢，一開波佢就會係好斜噶啦，你冇乜熱身嘅空間嘅，所以呢，就我第一程呢，就唔揸 cam， 唔揸支360啦，就俾我自己熟習一下個感覺先。啲 gear 好似未揾到合適嘅鬆緊度咁樣啦。好似有翻少少感覺啦。
OK。未係好熟適應添。OK。OK， 第一條完成。好啦，而家咧。嗰個左腳綁得實得滯啦，而家冇血到嘅感覺。坐完一架吊椅上到去咧，就要快啲鬆返佢先得。記得呢度啦，琴日有嚟過呢度嘅。好啦，咁啊完成咗第二程纜車啦 ，Campat Logo 啦。咁啊頭先嗰條路真係好斜喎，好誇張喎。咁啊我驚驚地啊都。呢啲滑雪鞋嗰啲波華扣咧就冇單車嗰啲咧咁好咯。單車嗰啲咧實得滯咧，可以咧調翻轉頭扭幾格咧。就可以鬆翻少少，但係又唔會話無端端踩下單車嘅時候鬆開嘅喎，所以咧好用好多啦。咁咧好啦，而家咧我就琴日嚟過呢度㗎啦，我認得琴日我哋行呢條路翻去嘅。咁啊而家咧就有兩條路啦，咁啊過去個 map 嗰度睇下先啦。OK， 十字路口，為咗收油。好啦，恐怖。OK， 其實咧經歷咗今朝嗰條咁斜嘅路之後咧，我認為應該冇乜嘢好可以驚㗎啦。只要仲係紅色冇去到黑色嘅話，其實應該唔可怕啦。咁啊 ，OK， 我見到呢個Stella Wanda 啦，兩條啦，橙色嘅兩個方向啦，冇寫個 number， 不過我估係嗰度啦，係啦，咁我落去啦。我覺得咧，全部咧出發個空間咧，都係好似跳崖咁樣嘅。不過原來我比自己想像中啦係會滑雪嘅。其實我自己望落去呢啲咧，好多時候我都好驚嘅。但係唔知點解我滑出去之後啦，就成功俾我轉到彎喎。咁所以咧，其實就一出到去就唔驚嘅。
我最怕企喺太邊，所以我寧願離遠咧就推一推波避開佢，都俾我可以滑翻去中間，安全感緩緩的。OK， 見到有尖仔。Oh my god！ 蘇博地獄又嚟了。咁啊！哎呀，平板係定啦。好遠喎，睇嚟仲有。哇！點解我會轉翻過嚟？哎呀 ！OK， 轉啦，轉。唉，攰啊！佢向我背脊方向咧跣出去咧，嗰啲對我嚟講係最辛苦。哎呀，好彩都完啦，咁啊，着翻先。見到 Stella Wonder 個尖嘴好穩陣，Hi, snowboard. Yeah. We are minority in here. Yeah, we really are. We really are. Nice to meet you. Lovely to meet you too. Enjoy the rest of the Celeronda. 好啦，咁啊，而家嚟到呢架纜車呢度咧，其實特別啲嘅，因為琴日咧，Stella Wonder Kanakorai 咧都係搭翻同一架纜車嘅。呢架纜車係純粹為咗橫跨呢個小鎮啦而設嘅，就唔係為咗上斜而設嘅，所以咧係會特別啲，兩邊都有人坐嘅。咁咧而家咧就作為呢個呢度小眾嘅 snowboard 友咧，要甩。咁咧，作為一個小眾嘅 snowboard 友咧，就行開啲咧，着翻對鞋先啦，因為咧人哋係唔需要着鞋嘅。OK， 着翻好，出發。上纜車啦！我操，馬姆拉達。
坐完呢架纜車呢，就會還一節仔，咁之後呢，就會再坐一架纜車叫卡帕薩啦，咁之後呢，就會畫一條好長㗎啦，咁啊嗰條值得期待啲嘅，好耐，就算畫得唔算慢嚟講，而家都唔係畫咗好遠嘅喎，所以照攞啲衫我嚟，但係就唔會就暫時有所保留，即係暫時唔敢太輕鬆先，真正畫到去 Cofana 嘅對角嗰個位呢，先至可以知道大概係幾多時間。風啊，進低少少，減低風咗，希望碌得過 ，OK。哇！呢個係地形啊，哇！中間係地形，側邊係平坦。我試唔試下地形啊？嚟試一試啦。哇！唔得，未夠班。未夠班啊！哇，好難啊！嚟到呢啲地方就係慳力嘅時候啦。好，轉乘呢個車 lift。哇！頭先我就係畫呢條路。Vengono peito dei sciatori, Proprio. La fa la cartolina. Wow. 斜又唔係好斜，不過地形真係難畫。哇！但係咁窄嘅路都幫我死緊。哇！又見返太陽啦！哇！呢架纜車上嗰啲都幾係嘢喎，上到幾高下喎。超窄、超逼，我哋作為 snowboarder 真係渣個人。OK， 保持速度。
度有啲冰面啊，所以咧收一收油。哎呦！好 ，OK， 粉翻啲啊啲水。哇，高手嚟嘅喎，side kick 嘅喎佢。哇哦！好啦，又可以玩地形啊，累積地形嘅經驗。好彩唔使停。而家咧畫多一條藍色啦，先至到呢、嗰個圈嘅6點鐘方向嗰個位咧。所以咧而家畫咗個零鐘咧，其實我覺得都睇嚟畫晒成個圈要4粒鐘到啊。所以都唔敢慢，可能4粒零鐘啦，所以都唔敢慢啦。咁啊，本身諗住咧中間上去一個山睇一睇風景嘅，不過睇個勢就好似悶悶地啦，咁我就放棄啦，咁我直接要一個圈算啦。好難想像點解我喺呢邊上嚟，又要呢度落翻去咧，但係又啱嘅喎 ，OK。啲格啱啦。OK。哇！呢度咧好靚啊，咁樣兜個弧形咁樣咧。先至去到嗰個車 lift 嗰度嘅喎，好有趣喎。咁啊，頭先畫晒嗰條藍色咧係非常之友善嘅藍色嚟㗎，佢係唔係嗰啲要甩呔頂行嗰啲咯，係可以開心 carving 嗰啲咯，超開心，係好好玩嗰條路。咁啊，而家坐於呢架好似坐長距離一啲嘅，咁咧臨上車都係戴定個手套啦，費事上到去先戴。一上到去有啲凍，有淆底喎，係嗰啲，因為個背脊咧有個背囊咧頂住咗咧，坐得半個籮柚好鬼冇安全感嘅。
講咧，呢架纜車好快喎，個車速比平時嗰啲車 lift 快喎。Mama moet je anything met mij bemoeien, lekker op laat mij lekker. En ik weet dat bemoeien in haar bloed zit, maar... La mamma? Ja. Io te la macchina. 呢啲咧夏天就係玩越野單車嗰啲路啊，正。Sommige dingen voel ik gewoon aan. Snap je? OK， 橙色 OK。應該係呢一條啦。呢度咧，唔好理啊，落咗去先啊。見到啦，見到尖仔，安心晒。哇！哦，攰啊！好似琴日都有畫過呢條路咁，有啲印象。哇，勁啊！呢啲車係 snowboard 嚟㗎嘛。
喺過隧道咯啊！哇！咖啡節省一啲力氣。啊，腳軟啊！好嘢佢哋。哇！隻手襪入邊出晒汗。哇！好多人排隊喎，點搞啊？驚唔驚啊？哇！人好多。哇！今日咧，終於咧坐纜車要排隊啦。咁啊，哇！好多人啊！咁啊，蛇餅打咗3個度啦。咁啊，睇唔知之後嗰啲會唔會都一樣咁多人啊？如果係嘅話咧，咁就爭取時間要畫快啲啦。雖然我都冇呢個雖然我冇揸流胎㗎啦，但係咧都睇嚟要啲時間喎。咁樣兜個圈真係。咁啊，繼續去，咁啊一路拍一路畫。It keep pushing 呢啲坐呢啲車嘅方法，其實因為啲人唔可以跟住個纜車一齊做㗎嘛，所以最尾一定留翻1-2個位嘅，好簡單嘅，所以如果你一齊上唔可以前後期嘅，一定要平排咁，你先可以一齊上。哇！一停都係好搖，哇！好似海盜船咁樣，個視覺效果夠晒震撼，真係。好啦，又上翻嚟呢一度啦。琴日就喺呢座3個山嘅頂嗰度，唔係頂嘅，即係高少少嘅地方嗰度開始滑落嚟呢條路嗰度啦。咁啊，陣間有一段路係會重複路段嚟嘅。咁啊，哇！上翻過嚟就涼咯喎，開始。咁啊，而家拉開咗啦，咁啊，可能就要拉翻埋去啦。山腳就會有啲熱咯，但係山頂有少少涼咯。咁啊，所以今日着呢套衫其實算做係適中㗎啦，因為遊走喺熱暖同冷中間咁樣啦。咁啊，順便睇下對面啦，幾大座山，正。而家又繼續跟住呢一個咧橙色嘅 Stella Wonder 咧，就繼續前進啦。咁就咧，而家咧上到嚟啊！呢個纜車咧，零舍有安全感嘅，有得晾腳，又有中間呢一關。我而家覺得咧，橙色線其實係冇咁容易迷路嘅，清晰啲嗰啲指示，不過就難畫少少啦嗰啲路。OK。而家塊鏡有少少花痕喎，都唔知道係喺下氣定係點喎？而家應該喺入邊㗎喎。唔理得咁多咯。
到 Stay Wonder 嘅尖咀咧，安心晒。好啦，終於冇咁大風啦。哇！Okay, too long to walk. OK， 完成咗條藍道啦。好啦，頭先經歷咗嗰條咧單板地獄啊，咁啊而家嚟到呢個咧，哇好熟啊個名，今朝唔係坐過嘅啦咩？點解又見到嘅？我琴日坐過應該係啦，咁啊畫咗後邊嗰條藍道落嚟啦，咁啊單板都要除鞋先至行到噶啦，所以都係 step on 方便。其實都唔算太少人玩 snowboard 啊，都 keep 住見到人玩啦。哇！啲熟路嗰啲可以知道幾時可以玩下呢啲粉雪，真係開心。Again.
好粉啊！塞車。好啦，行邊條路啊？好。好啦，睇嚟得一條路啦。哦，嗰度橙色見到啦。呢度咧有個指示咧，講明個背囊咧記得擺前邊喎。咁我係咪應該擺翻前邊先啊？咁啊，而家嚟到咧呢個，呢個叫51 Commis 咁樣嘅地方。頭先嗰段咧好多雪包喎，塞晒車咁樣，好鬼高挑戰性啊！咁啊，有啲人好勁咁啊，可以完全避過晒啦。但係嗰度亦都有雪包喎，亦都有人喎，所以咧，唔難，但係就亦都做唔到人哋咁流暢咯。OK， 我踩得個腳尖啫喎，嗰塊板。不過都好過冇得浪嘅。咁啊，睇人哋玩嗰啲跳台先，哇！哇！其實我哋上面望落去唔斜，但係其實我諗落到去覺得好驚喎，我諗。但係個跳台跳得唔係好高喎，落地都落唔到過去嘅。哇！有細個就已經學啦。哇！2個班添喎，我一次過要帶成8個僆仔，真係唔容易啊！個責任都好大，一個人帶8個。哇！呢個我睇 YouTube 有見過㗎，呢條路真係㗎。我睇有一個老豆喺度開經營民宿之後咧，就有佢有2個細路仔啦。咁啊，嗰2個細路仔而家都玩到呢，全部都可以360啊，好鬼黐線嘅。睇下先。突然間上到嚟咧，完全見唔到 Stella Wonder 嗰啲牌喎。咁我睇地圖咧，又話我唔喺 Stella Wonder 嗰條路線喎，都唔知係 GPS 漂移定係點。
我好彩睇多兩眼冇落去啫，原來係搏呢個52 Commissary 2嘅，所以我冇落去，行過對面先啱。只不過隻字太細，我忽略咗，冇睇到。好，而家正確啦條路線。In montagna è bravo. Lui si arrampica, la guida alpina si arrampica, maestro di scia. Tipo quei Ti fa da guida sulle piste e se vuoi anche fuori, ma senza esagerare. 哦，見到啦，橙色 Stella Wonder。點算咧？喺前邊係咪黑道嚟㗎？呢度啲紅色已經令到我覺得好斜㗎咯，其實雖然滑到啦，順利 S 啦，但係個人會驚㗎嘛。咁啊，已經歐洲啲紅色已經難過日本啲黑色㗎啦。哇！真係啊！黑色啊 ，Stella， 哇！哇嚇死我啊！呢度寫住 Stella Wonder 個知唔知？但係其實咧，原來咧睇地圖咧，好似話咧，仲有第二架纜車咧係可以去到嘅，唔使行嗰條黑線嘅。所以咧，我及先睇過啦，原來嗰邊即係我而家脱離咗普通嘅橙色 Stella Wonder 路線都幾遠下。咁啊，呢度雖然都可以通到下一個城鎮嘅，不過全部下邊嗰啲路都係一啲比較難玩嘅路段，所以我而家咧就會翻落去咧，就放棄呢條 Commissary 啦。咁啊，落翻落去，沿住呢度，沿住咁樣落去啦，落翻落去駁翻傳統嘅 Stella Wonder 嘅順時針路線先。見翻普通 Stella Wonder 嘅字啦。我琴日嚟過呢度嘅，好啦，左手邊。哇 ！T 巴傳説中嘅，呢啲咁嘅凹凸不平嘅路先至發揮到嗰啲雪板所講嘅平時嗰啲防震㗎嘛。好想知如果我帶我塊呢忽新埋過嚟，會係咩感覺咧？呢忽新埋避震幾好。哇！手攰啊！啲音嗰啲樹音位咧，其實山音位咧應該清楚啲嚟講，睇唔到啲凹凸不平嗰啲雪況啊，所以咧就突然間扯咗落去就瀨嘢啦。哇！好大壓力啊！後邊個影子形影不離，我覺得我已經畫得好好㗎啦喎。可以左右望，專心壓板。哇！我已經揸唔住支高，嗰支煙塵360啦。OK， 應該
過得到呢個冚嘅。見到 Stella Wonder 個字啊，安心好多。成扎 snowboard 人一齊。好短嘅啫喎呢條街。哦。OK。可能終於去返過馬路嗰度咯。好似玩跳台，哇！下邊原來咁岩插嘅。我本身諗住當跳台起跳咁樣啫，點知原來都唔容易。而家呢塊地都係好岩插嘅。哇！佢哋眼篤共啦喎，我咪攞支360落去篤啊！咦？要行天橋喎，咁樣過去喎。哇！穿窿嘅。好啦，終於發揮緊 snowboard 鞋嘅優勢啦！我哋平時俾嗰啲 ski 友喺嗰啲藍道嗰度屈機，而家嚟到，我哋終於可以行得舒服過佢哋。哇！琴日就應該喺嗰邊喎，過馬路嘅時候。呢個係纜車，咦唔係啊，要着鞋啊，係車 lift 啊。OK。哇！又要行又食，陰公。Facciamo un andare in giù, faccio fare... Anche perché tu tironi, questi rillucchi. Anche perché si scontrano, cioè, non è che se cadere addosso a un altro è una bella. Questa è una bella sensazione.上咗呢個過完橋啦，咗架車 lift 之後呢，一出嚟個風景係超級靚。即刻就有座好大嘅山咁樣對住你，咁啊亦都好清晰啦。後邊有個 Stella Wonder 橙色 logo 啦，咁樣樣。咁我而家呢就幫隻360換電先，咁之後就繼續出發㗎啦。OK， 有啲冰啊呢個位。好迷失啊呢個空間。究竟 Stella Wonder 橙色喺邊個位呢？哦，原來呢度啦。哦 ，OK， 琴晚搭過呢架纜車㗎啦。
啦，而家嚟到呢個位呢，其實呢落多一段路啦，就再坐多一次纜車呢，就可以去到 Corfara 噶啦。所以呢，差唔多完噶啦。咁但係而家發覺呢，就有啲時間喎，比想象中早喎。除咗有一架纜車要排隊之外，其他全部都唔使排隊喎。咁所以呢，而家啲時間呢就早咗啦。咁我琴日呢，因為呢滑呢條雪道嘅時候呢，滑咗嗰個伊時嗰度嘅，就滑咗過嚟呢邊啦，同我女朋友。咁就既然有啲時間啦，咁我記得呢架呢，就其實去纜車嗰度好方便嘅，又夠長嘅。咁啊，所以我決定呢，而家呢，就玩出邊嗰條啦，正常嘅嗰條呢，就再集埋一段路先啦。哇！蘑菇啊，咁快就已經要 OK。OK， 畫咗呢埲牆啦，咁就好啦。而家咁啊，翻嚟原定路線啦。咁啊，呢度落去，咁就可以翻去 Corfara 噶啦。硬係要整啲咁窄嘅路嘅，收唔到油噶嘛，點搞咧？好，係呢度落去嘅原來。好粉啊啲雪，好正啊！雖然好多幽靈嘅山丘喺度，好有地形 feel， 好過仔都好過仔，太好啦！嚟到滑到啲咁嘅雪道，真係太好啦！哇！正。哇！有
有黃木咁嘅 feel， 即係的，其實大過黃木啦。OK， 夠過晒，掂。好啦，應該到啦，最後一程纜車。到啦 ，Beauvais 啊 ，OK。好啦，因為纜車啦。所以就除晒啲嘢佢啦要 ，OK。好啦，大家我終於滑完啦，咁咧就而家就坐埋最後一程纜車啦，就唔使再滑㗎。呢個落斜咧係只有得坐纜車冇得滑落去嘅，咁所以咧就坐埋纜車落去 Covara 咧，咁就一個圈啦。咁應該時間落到去應該都未到3點鐘嘅，所以其實即係大概around 10點9點幾出發啦。咁啊11、12、1、2、3都5粒鐘咁滯咯，所以就用嘅時間都唔少啊！今日已經係冇乜點停過，都冇食 lunch 啦，淨係食嗰啲餅乾咁啊，繼續滑落去啦。除咗臨尾 detour 一下咧，滑一條斜路之外咧，咁就基本上都冇再節外生枝嘅啦。咁咧就再講下咧，今次滑呢個咧順時針方向嘅感受啦，真係難度都唔低喎，都幾難考喎。我覺得我嘅實力嚟講啦，就都係啱啱好咯，我又唔覺得自己游刃有餘啊，始終都有啲經驗。咁啊，嗰啲藍色嗰啲咧就壓板嗰啲技術真係少外滑啊，所以咧真係有待改進啊。咁就紅色嗰啲特別斜嗰啲咁樣順利轉到，但係一去到有包嗰啲地方嘅能力都係有啲不足嘅。咁但係咧，我諗大家慢慢咁話咧，同埋我哋單板有推波啦，同埋如果雙板嗰啲，咦到啦喎！咁咧就而家咧我就要會合翻我女朋友先啦，咁就停一停標，完咗呢個 Stella Wonder 嘅 Clockwise 呢個呢一部分先啦，咁之後咧仲有時間嘅話咧，就可能單獨啲斜度咁樣玩一玩咧。我而家喺1號纜車頂嗰度食緊個 cake， 終於完成咗就唞一唞啦。咁啊食翻個 cake 飲翻杯啤先啦。咁你平時不嬲都要喺山頂嘅餐廳食啲嘢噶嘛，今次成個 trip 都未試過，所以今餐先第一餐。好，食完好味。呢個係藍莓嘅嗰啲餅碎嗰啲 cake 啦，咁啊加杯 cappuccino 啦。咦，仲有呢個嘢未食喎，袋起去先。咁就完美嘅一餐下午茶啦。我要啲時間做心理總結架構。驚就唔好試啦。I don't know how to write this. Oh, so this food put on here. Yes. And here. Yes. Put the here. Here? Now fancy. Yes. Oh, like this. Okay. Okay. I want to try. Probieren. Okay. 撳咗㗎啦。係啊，撳咗。Attenzione!
哇，好開心啊！今日呢個成就解鎖啦，成功玩到 T 巴啦。咁啊，我哋而家將呢隻板咧傳翻去租板嗰度啦，就行翻去酒店啦。哇，有啲少少嘢更新啊！咁呢，琴日未發現咗原先上網訂嗰間租嘢嗰間嘢呢，就冇開門嘅。咁但係原來呢，佢係間 shop 冇開門。租板其實唔喺 shop 嗰度，係喺另外一條街嗰度。佢冇指話邊度有 rental 嘅嘢，即係喺原本 shop 嗰度 close 嗰個告示嗰度啦，亦都乜都冇啊。總之咁當然唔會揾到呢間嘢啦。你見到一個名，咁你寫住就咁寫住 closed， 咁你嘅係咁啦。咁但係呢，今日呢，我哋想問佢可唔可以 cancel， 即係確定翻個 cancel， 因為呢。我哋雖然俾咗 deposit 啦，可能攞唔翻啦，但係我哋希望之後嗰啲唔會再 charge 我哋啦。咁所以我哋就想揾翻佢哋啦。咁啊問同佢講清楚，我哋唔租啦。咁呢，而去到間 shop 嗰度呢，入到去話即係我哋本身唔知嗰間係 shop 嚟嘅。總之之後入到去佢就話原來佢哋嗰度唔做 rental 嘅。咁呢，就指咗我哋行去另外一條街呢，就嚟到呢間鋪頭嗰度啦，咁我哋就落到嚟呢，就同佢講翻件事啦，就想同佢講話我哋唔租啦，咁樣樣。咁呢，最後呢，佢願意退翻嗰個 deposit 俾我哋喎，我解釋翻個事件俾佢哋聽，因為聖誕節嗰日見到 close 之後，我哋好 struggling 揾唔到板咁樣，見到突然間有開就即刻去咗租咁樣樣。咁佢解釋佢 OK，咁佢就話因為佢唔可以退翻 full 嘅 deposit amount 俾我哋，因為呢，佢嗰度已經俾咗稅㗎啦，但係佢願意呢，佢係咁樣拎走咗啲稅項啦，咁啊都俾翻多少我哋咯。咁我覺得好開心啦，啲人好均真啦，我都要俾翻個讚佢先得。咁啦，而家呢，就入咗超級市場呢，又去睇下咩可以買啦。但呢嚿嘢係咩嚟嘅呢？冇價錢嘅喎。啊，唔係，有啊。遠啲嗰度有價錢，唔知咩嚟。咁啦，呢間呢就大間過琴日嗰間好多啊，行落去都闊落好多啊。哇，行得舒服好多呢間，咁啊勁多人都係嚟切翻嚿芝士啦，翻屋企嘅。好啦，今日呢，我哋就頭先去索完屏啦，咁啊今日就嘗試坐呢個 ski bus 呢，就翻去酒店嗰度啦。咁啊因為呢，聽日呢就可以唔需要再行翻過嚟呢度攞板啦，咁就拎埋塊板啦，咁啊係啦，咁啊坐呢個 ski bus 翻去咁樣，同埋呢酒店送咗 ski bus 個 pass， 冇理由唔用噶嘛，咁啊而家感受下啦。我呢個係 ham 加 tomato 加 mozzarella。冇乜特別喎，佢就係幫你撈埋佢咁解。咁啊好啦，而家試下食先啊。好熱啊！我啲番茄味好新鮮喎。薄薄地嘅皮啊，估佢唔到咧，其貌不揚咧，但係又好好食喎。而意大利食 pizza 真係應該唔會死錯人啦。唔錯。咁我就好期待埋我嗌嗰個。好啦，我個 pizza 終於都到咗啦。咁咧，就呢個咧火箭菜啦，有啲呢啲咩帕瑪神芝士啦，咁啊生嘅 ham 啦，嘅火腿啦，係啦，咁樣佢唔幫我哋切㗎，全部都要自己切㗎。同埋一人食一個咁大嘅 pizza， 我哋香港好少可，通常我哋都係兩個人食一個咁嘅 pizza， 之後加個意粉咁樣已經好豐富啦。好靚氣啊！得。對我嚟講呢個有啲濃味咯，因為火箭菜可能太多咯，
搶咗啲味咯，唔係好食到呢嚿肉究竟係咩味添，又唔係好似平時食嗰啲 Parma ham 嗰啲 ham 咁啊，又唔係好似熟咗嗰啲咁樣喎，唔係好識形容喎，我覺得濃味得滯啦，唔係唔好食嘅，啲包嘅質感啊全部都好正。原來我諗我應該食翻啲最簡單嗰啲款式，可能會好食啲。OK，咁啊繼續食啦。